我哋睇樓先睇重點啊！出嚟睇下呢個18米長嘅大陽台。嗱，你睇下，我越走越後，你係咪覺得越嚟越遠呢？真係冇錯㗎，呢個陽台真係足足有18米長嘅，同埋呢度咧亦都有個空間可以使用。咁中空呢度咧就撈空都比較高㗎啦，咁但係就我哋搭唔到上去嘅，但係整體咧壓抑感係冇嘅。除咗18米之外，呢個視野真係好靚仔，打下鏡頭出去。嗱，我哋東區嘅利和啦、雙子塔啦、金英大廈、華潤萬象匯、金英半山花園啊、市人大啦、電子科技大學啦，都全部都喺眼底。中山買樓邊度好？提前帶你摸一摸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阿豪啊。咁近期咧，有啲朋友仔會問到我，喂阿豪，除咗中山一手樓之外咧，有冇其他地理位置好啦，出街亦都方便嘅，食飯亦都方便嘅位置嘅樓盤可以揀呢？咁其實我諗咗一下，咁中山城區咧，無非就係有4大嘅商圈嘅啫，石岐大信啦，東區利和啦，而家新興嘅富日城 Top 啦，再同埋我哋而家呢個位置嘅華潤萬象匯呢個商圈啦。咁點解我會揀呢個商圈呢？因為其實呢度係屬於石岐同東區嘅交界之處，咁佢呢度鄰近呢，亦都係我哋石岐老城區嘅居住比較密集嘅一個區域啦，亦都係我哋市政府嘅一個單位區域。咁呢度華潤萬象匯呢個廣場呢，前身就係金英廣場，咁我身後呢棟金英大廈呢，就係佢嘅標誌性嘅建築物啦。咁呢度除咗係華潤萬象匯之外，往前行100米呢，仲會有一個假日廣場。咁假日廣場就係香港新長江旗下嘅一個商場啦。咁搞得係幾好嘅，比較有港式文化嘅。咁除咗呢度呢，我哋假日廣場隔離呢，亦都有一個18號線嘅地鐵出入口。咁所以呢度除咗出行、飲食同埋生活咧都非常之方便，而且周邊環境咧而家逐漸都比較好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想喺呢個區位揀一啲比較新一啲嘅電梯樓咧，其實唔多揀擇嘅啫。咁首先揀嘅可能就我哋嘅金英半山花園。咁金英半山花園樓齡大概都有5到6年啦。咁而家有新樓賣，亦都有二手嘅區間價位咧，大概就14,000到15,000蚊嘅區間。咁就睇個人喜歡咯，係嘛？但係格局咧，其實都係屬於3代宅嘅格局，就並沒有而家4代宅咁優化嘅。咁其實另外仲有一個更加性價比嘅，就係我哋中山當年嘅半山豪宅星際豪庭。咁我亦都揾咗下，咁有一套咧就非常之筍，而且視野非常之開闊。18米長嘅大陽台，而且橫切面視野嘅橫切面係非常之開闊，能夠睇到我哋半個城區嘅一個面貌嘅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跟住鏡頭上去睇一下。我哋睇樓先睇重點啊！出嚟睇下呢個18米長嘅大陽台。嗱，你睇下，我越走越後，你係咪覺得越嚟越遠呢？真係冇錯㗎，呢個陽台真係足足有18米長嘅，同埋呢度咧亦都有個空間可以使用。咁中空呢度咧就撈空都比較高㗎啦，咁但係就我哋搭唔到上去嘅，但係整體咧壓抑感係冇嘅。除咗18米之外，呢個視野真係好靚仔，打下鏡頭出去。嗱，我哋東區嘅利和啦、雙子塔啦、金英大廈、華潤萬象匯、金英半山花園啊、市人大啦、電子科技大學啦，都全部都喺眼底。可以講，不論係日頭好夜晚好，我認為坐喺呢度望住出去，就已經係讓你嘅心情全部舒暢晒，乜嘢煩惱都冇㗎啦。我哋可以再感受一下呢個景觀，真係好靚仔，我都完全係唔捨得走嘅呢種感覺。真係樓間距又闊啦，視野都係冇問題，而且望出去係完完全全中山一個城市景啊！咁再加埋呢個
18米長嘅陽台，呢個展示面真係非常之無敵，所以我認為你值得返嚟睇一下。嚟到包保你絕對唔捨得走，真係嘅，絕對係冇問題嘅，特別係夜晚。咁我哋再入返嚟客廳啦。咁呢度嘅客廳咧，大概就有3.8米嘅一個開間啦。整體嘅裝修咧，其實我認為咧就有少少過時，後期咧亦都需要係簡單再執下先可以住得嘅。咁呢邊咧就係餐廳位，咁餐廳位其實亦都好闊落，而且佢呢邊會有一個北面嘅窗，可以同陽台嗰度形成一個南北對流，就好通風。嗱，呢邊咧就做咗個吧台啦，做咗呢度嘅裝飾櫃啦，咁其實亦都比較適合我哋大家日常嘅風格使用嘅。咁再翻過嚟呢度咧，亦都有個比較大嘅入戶。呢個入戶咧其實好好用嘅，做鞋櫃、做儲物櫃啦，亦都係冇問題。再過翻嚟呢邊咧，先至係我哋嘅廚房。其實我覺得呢個廚房嘅空間咧真係好闊落，擺兩門嘅大冰箱咧，亦都係綽綽有餘。咁所以就話以前嘅咁樣嘅格局能夠有咁樣嘅設計，其實我覺得都比較難嘅，係咪？因為畢竟以前考慮嘅點冇而家考慮嘅咁多，家私電器亦都冇現時嘅尺寸會咁大，係咪？咁其他呢度咧就呢邊咧就係房間位啦，呢度就係2間北向嘅客房啦。咁尺寸大細咧啱啱好嘅，亦都唔會話好細嘅，係夠用嘅。咁對面咧就係一個公共衛生間啦。咁呢個公共衛生間而家亦都係做咗個3段式嘅乾濕分離嘅。平時家用係冇問題。再過返嚟呢度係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就係一個套房啦。其實啱先我哋可能冇影到，我哋可以從我哋主人房直接行返出嚟呢個大陽台呢邊。咁可想而知，你可以有個思考無限嘅想像空間。如果夜晚你會喺床上睇住呢個咁樣嘅一個城市景，你係會一個點樣嘅感受呢？係咪？諗下都會覺得非常之正，係咪？咁而家我哋可以講到嘅對面金英半山花園呢，而家賣緊嘅二手都要去到14,000、15,000蚊嘅一個價格。咁一手嘅可能會相對會更加高少少，但係佢可能有啲折扣優惠，有車位送之類嘅。咁但係整體對比價格，區位大家一樣，但係價格真係差異比較大。而且呢度單位個視野啦、戶型啦，我覺得都非常之正。咁最後都係報下價錢，120萬即可以攞低呢套單位，真係值得你哋返嚟過嚟睇下。喺中山買樓並唔一定係完全都揀一手嘅，其實二手嘅地理位置同埋生活配套會更加之舒適一啲咯。咁所以可以考慮一下嘅。好啦，最後都係嗰句，中山買樓唔煩惱，記得一定揾阿豪，下期見。